既然唔好學跆拳道，不如學下跳舞啊！咦，跳舞我都得㗎喎，嗱咁樣。嗱，不過咧，咁樣得。多謝掌聲，多謝。既然我好高興啊，好感動。咁樣會有掌聲，桂花田，可唔可以嚟多次等大家拍多次掌咧？哇！大家真係多謝晒大家嘅掌聲，好好聽啊！你啲聲音。今日嚟到嘅朋友真係好有愛心啊！係啊，日行一善啊嘛，大家都要做嘅。喂，講翻呢個跳舞呢一樣嘢，嗱，今次教你跳呢一個舞咧，好難啊！就好多年嘅歷史啊，即係過千年嘅歷史啊。敦煌舞啊，直頭要跳到飛天，有冇聽過飛天嘅敦煌舞啊？飛天我知有隻豬，但係飛天冇咁犀利。呢個飛天舞嗱，睇埋之後究竟睇下你學唔學到啦？嚟緊落嚟咧就係嚟自明愛培立學校嘅朋友咧，一齊為我哋跳出呢隻雲霞倩影敦煌舞。好靚，好優美啊！不過睇完之後咧，我又覺得桂花田啊，即係呢個好似唔係好啱你學咁樣。你淨笑我啦！你睇佢哋啲纖腰咁幼，我都有條咁嘅纖腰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！真係唔該晒啊！俾多次掌聲佢哋啊！因為佢哋咧舉手嘅投足咧都非常之優美啊！我諗住話見你擺完嗰個 pose 之後咧，我介紹過另一樣嘢俾你學先得。你笑我嘅，你成日都唔係想揾一樣嘢比較。明知我冇嗰條腰，你誒叫我跳嗰條舞。你唔係冇，你暫時唔見咗，即係收得好密咁樣。喂，不如。